今日星期六，咁啊下晝5點鐘啦，咁我就嚟到呢個監托啊，咁我又係去購物 ，Let's go！ 快樂是什麼？快樂就是當你啊，你睇下幾靚，冇錯啊！我係得翻星期六收工同埋夜晚嘅啫，但夜晚因為 LPM 要去做咩？要去預約先可以買到，所以我又係去唔到。Oh my god！咁我而家嚟呢度買，睇下可以揀到咩平貨同埋最平係幾錢。嚟呢度咧係簡直係淘寶一樣嘅，佢要幫佢計下啲價錢啊，2安士除翻開幾多錢啊，20克除翻幾多錢咧，咁你先會知道係幾平咯咁樣。好似呢個咁樣啦，你睇佢580蚊係咪？其實佢係冇1安士嘅，咁所以咧就除翻開好似係30蚊1克左右咯，咁所以就貴咗少少。跟住咧呢度睇呢啲咧係靚啦，超靚添。嗱呢啲又係啦，788蚊，但係佢都唔係1安士嘅，佢係唔知30克啊定係點樣，唔記得咗啦已經咁樣。咁所以咧要買嘅時候咧，你就要睇清楚究竟自己買緊幾多克咁樣咯。已經睇中咗啦，就係呢粒金啊！其實佢唔係金嚟嘅，佢係鍍金，1安士銀就868蚊1安士咯。咁但係如果以呢個造型咁，我 OK 啦，俾錢啦，800幾蚊都要俾㗎啦。如果再唔買都唔知遲下仲冇得買。好，然之後呢一度都係啦，咁啊都好靚嘅。哇，呢個好靚喎，5000幾蚊呢個超靚啊！哇，勁靚！哇，呢個又好靚喎，4000幾蚊呢個。哦，但係個價錢我就知道佢應該係2安士，等我問下先。我問咗啦，呢個係3安士啊，大概1400蚊1安士啦。如果遲下嚟買咧，同而家嘅價錢，我覺得如果你真係中意嘅，俾錢啦，冇諗啊，真係，即係而家啲銀咧好難買，個世界好似好缺銀咁樣。你想買嗰啲咧，定即係平時我哋買開嗰啲楓葉銀幣啊嗰啲咧，唔知點解係咁難買嘅喎？咦？喂，呢度2件嘢好似好抵喎，咁大塊1580蚊。我問下係幾安士先？我問咗啦，係2安士啊，即係700零蚊1安士。喂，抵喎，買呢個先。你睇呢度啲幾靚，哇，1620蚊，好靚啊隻侏羅紀，唔知幾多安士咧？等我問下先。呢個等我記錄在案先，係810蚊1安士啊。如果而家2安士就係1620蚊。記錄在案，記錄在案。雖然而家咧銀價大概600幾700蚊1安士啦，但係咧冇辦法，我去唔到買啊，我只能夠俾多1嚿水1安士去買咯。同埋我有咧呢個100分可以扣100蚊，咁所以咧應該平翻少少嘅。名畫又係好靚㗎喎，超級美麗啊，好靚啊！喂，我又發現到好嘢啦，呢個係4980蚊，咁佢存貨唔多嘅，係2023年款，咁即係990幾蚊1安士左右啦。咁如果你係買靚嘢嘅話咧，每安士多200蚊，睇下你有冇興趣啦。即係貴咗1000蚊左右咯，我諗係咪啊？900蚊、700蚊，我都唔識計。腳板啊喺呢度嚟講都抵嘅，428蚊半安士。如果2隻嘅話咧，即係840幾、850幾蚊1安士左右咯。喂，呢個都可以記錄在案，記錄在案。呢邊呢啲係動物園 feel 啊，喂，3安士係3100蚊喎，OK 喎，但係 sold out 啦喎 ，oh no！ 跟住呢個咧，美人魚骨頭咁奇怪嘅，不過中意嗰啲就真係好中意嘅會。好靚啊，螞蟻啊，搬樹葉啊，我都 sold out 咗啦 ，oh no！ 我以為呢個叫賣晒，原來唔係，呢個係等同於咧鑄幣廠就冇貨翻啦，佢就唔再做啦。咁所以咧呢啲已經係絕版㗎啦，你有興趣咧就可以處理下呢啲絕版嘅貨啦。呢而家都係絕版貨喎，咁即係講緊咧呢啲都仲有機會可以翻到，但呢粒咧就肯定翻唔到啦。睇 Marvel 而嚟嘅，因為佢有一粒1安士嘅係700幾蚊，咁但係因為已經俾人預訂咗，冇啦。最多我計過呢粒㗎，呢粒係0.5克，就700幾蚊，即係800蚊啦咁樣咯。不過遲下都差唔多呢啲價錢㗎啦。唉，有買要快啲買，陰公豬豬。呢啲都好靚㗎，但係咧佢係半安士咯。你睇佢咁大個係咪？600幾蚊係咪？但係佢係半安士，但係都靚㗎個樣。即係如果你中意啲宇宙地球咧，真係要趁手，即係趁早要買咯。遲下買你就會覺得好似我而家咁啦，買唔到啊！呢度都好靚㗎，我之前睇中咗㗎，528蚊呢個咧，但係佢都係半安士嚟嘅，但係靚嘅，即係擺喺度得閒把玩下都幾過癮嘅，係過癮嘅。
咁買唔到嗰啲平嘢啊嘛，咁咪買啲最抵玩嗰啲咯，係咪先？呢一紮咧都係新翻嘅貨品啊，咁所以咧 sales 姐姐話個價錢都真係即係有影響，係貴翻少少嘅。呢個都幾得意啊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加菲貓嘅1200蚊。哦，呢個咧，呢個係一隻船，係1800蚊。呢個係 mini 對褲都係1200蚊。呢啲都係1安士嚟嘅咁樣咯。咁所以因為佢話新翻咁樣，哇！呢個係胡迪喎，同巴斯光年喎。咁呢個咧，你睇佢好大塊嗰塊咧，原來係5 gram 嚟嘅。咁然後1安士嗰個咧就係嗰隻米奇老鼠咯。咁呢度賣緊1800蚊，OK啦，都幾靚啦。呢個盲盒好有興趣啊，1388蚊啊！聽說都已經冇㗎啦，即係得翻呢幾盒咁樣咯。翻唔翻到貨都唔知咁話喎，好過癮啊！係盲盒啊，佢可以咁樣玩㗎。如果抽到嘅話咧，一係咧就係半安士嘅銀啦，一係咧你好彩咁樣咧就會有半安士嘅金咁樣咯。咁但係咧，佢咁多份裏邊咧，係得15個係金嘅啫，其他嗰啲都係銀嚟嘅。咁所以呢個係買你好唔好彩咯。啱睇完啦，即係你有5000，呢度總共有5000粒，有15個機會係金嚟嘅，其他都係銀咯。喂呀，好好玩啊！呢遊戲嗱，又可以介紹下啦，啲布丁狗啊、Hello Kitty 啊，跟住 Melody 啊、Kurumi 呢啲咧，仲有呢個 Little Twin Star，OK，咁靚嘅包裝，佢都係賣緊998蚊1安士。如果咧有喜歡咧就抵玩咯，但係冇喜歡就唔抵玩咯。發現咧係而家感覺上容易入手啲嘅，譬如呢啲咧除翻開係900幾蚊1安士啦，呢啲除翻開就係800幾蚊1安士啦，個感覺咧係易入手啲嘅。購物嘅樂趣就係咩咧？就係尋寶啊嘛！咁所以我嚟到呢個 Kiko 咧就可以尋寶啦。咁我尋完個寶之後咧，呢個咧除翻開咧就係810蚊1安士左右啦。呢個咧就係818蚊1安士啦。呢個除翻開咧就770蚊1安士。呢個都係800幾蚊安士，呢個就係700幾蚊安士。咁所以咧喺我尋寶嘅過程裏邊咧就已經揾到啦咁樣。佢呢個仲有存貨，如果你有興趣買呢個都 OK，有存貨。呢啲你就要再問下佢有冇啦。你睇睇呢度，我已經購物成功啦。圍翻就係700零蚊1安士左右啦，唔太貴嘅。如果你好似我咁買唔到銀嗰啲朋友咧，你就可以選擇嚟呢間啦咁樣咯。好，我哋睇下總共買幾錢先。咁我咧總共買咗11安士啦，就係8608蚊啦。因為啲積分扣翻，咁佢幫我計好咗，就總共係8608啦。而家咧係782蚊1安士嘅除翻海都好抵玩啦。好啦，購物成功走啦。好啦，中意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咁呢個咧就喺 Kiko 度買嘅啦，就係721蚊啦，剛剛買嘅。